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返我嘅頻道。咁今日係第6日做呢個 challenge。咁咧今日咧我就係想講下學中文嗰陣時咧啲即係屋企人點樣嗌嘅，除咗爸爸媽媽啊、哥哥姐姐啊、細佬啊，即係呢啲好多大家都知嘅。咁喺中文我覺得就好。呢個語言入邊即係好 interesting，就係你雖然喺英文你會話like 你個 grandparents 係邊邊嘅，你個係咪你爹哋嗰邊啊，定係你媽咪嗰邊？不過中文咧係已經你唔需要問啦，你講邊個就知道你即刻知道佢係邊邊嘅。For example，如果你講like爺爺嫲嫲，你就知道係你爹哋嗰邊嘅父母啦。咁即係如果你講公公婆婆咧，就係你媽咪嗰邊嘅佢嘅爹哋媽咪。咁除咗呢樣之外咧，當然有你啲 uncle and aunts。咁我就會講下我平時用嗰啲啦。即係如果係個 uncle 係我爹哋嗰邊嘅，不過係佢細佬嚟嘅，咁我嗌我爹哋嘅細佬叫阿叔叔叔。And then 如果係我媽咪嗰邊嘅咧，佢係即係大過我媽咪嘅咧，就叫舅父。如果佢老婆咧就係舅母。如果係細過我媽咪嘅咧，就係叫舅父仔。So 係咯，係咁樣咯。咁我覺得即係喺呢個學中文嗰陣時，你就會發現喺中文係好 specific，like 你係講邊邊嘅，同埋好 clearly 講 like 佢係邊個 side 嘅。That's what I wanted to say today.